Hello，大家好，我系 Stella，我亦同时都系国际心理学中心嘅一位学员，咁样好欢迎大家今次可以参与我哋今次嘅网络研讨会啦。今次我哋嘅主题咧就系有关于裁员辅导嘅，咁样喺而家嘅疫情期间咧，我哋会不断咁样听到好多裁员嘅消息。裁员对好多人嚟讲咧，已经唔系咩嘢大新闻咗。因為當一間公司的支出和收入不平衡的時候，裁員就會是企業或者老闆很大可能會行的一步棋來的。但是裁員會造成很多不同的精神問題出現，這樣對公司是會有很不好的效果的。我就想借一句名言，他是這樣說的，說任何人如果你是很樂意這樣去裁員的話，他是沒有資格去做一個企業的領導，反之如果他是不敢裁員的話，他也都不夠資格去做一個企業領導。所以說要裁員又慘，不要裁員又慘，怎樣好呢？今天我們很高興可以跟陳詠樂博士，即是 Dr. Edward Chan 談一談有關這方面的問題的。所以現在我就很想介紹給大家誰是陳詠樂博士和他的背景和經驗的。陳詠樂博士擁有的是心理學博士學位、教育學碩士學位、營養醫學碩士學位、心理學榮譽學士學位，以及人類性愛本科證書的。他亦都是國際心理學中心的性治療中心 Love Life 部門的首席顧問心理學家，以及夫妻治療師，馬來西亞心理治療協會董事會認證的性與伴侶治療師，國際心理治療諮詢與精神病學協會董事會認證的性與伴侶治療師，世界心理治療理事會理事。他的經驗也包括了他做過很多屆有關於心理治療和精神病大會的特別邀請發言人和主講人的。他自己本身也是很喜歡寫書的，他有寫過很多本書，其中就包括了好像 Love is Never Enough 和 Pleasurable Commitment Rules for Couple 等等的。他也是一位被認可的 Reattached 治療師。這樣歡迎你 Dr. Edward Chan， Good afternoon， 你好。Good afternoon， Stella， 你好。 Stella 都是我們一個的 student at International Psychology Center， 又讀了很多個 course 的certification course， 現在都有被很多治療了，聽說有很多問題進來，來到這裡沒有問題出來了多謝你 Dr. Edward。 樣我們都知道在這十個月期間，即是由MCO 到而家 CMCO 啦，三月到而家十二月噶啦。新型冠狀病毒即系 COVID-19 啦，所帶嚟嘅連鎖反應係好大、好可怕嘅。我哋最近咧都喺本地嘅新聞報導入邊，聽過有關於新型冠狀病而導致嘅憂鬱症啦，同埋其他嘅精神病問題嘅數量咧，其實係好可怕、好大嘅。就喺短短嘅幾個月入邊咧，發生咗50萬個病例，淨係喺馬來西亞啫。咁樣呢個新型冠狀病毒咧，好明顯嘅，佢亦都帶嚟咗好多對經濟嘅破壞。導致到很多企業，不理佢係大公司啦，又或者小公司，都受到很大的影響。很多公司都係好需要面對好似倒閉啊、新聞倒閉的現實，又或者係用裁員呢個一個方法嚟做對策嘅。咁樣其實咧，好多公司係對裁員呢個方法咧係失去咗方向嘅。他們不知道怎樣才是會叫做妥善的裁員方法，這個因為裁員是一個很不簡單的對策，是牽連到的人和事物是很大，被裁的和留下的都一樣會受影響。所以 Dr. Edward，
你最近有冇接落類似咁樣嘅財源輔導工作咧？我哋有好多公司啊，都請我哋去佢哋裁員嗰時啦，即係 retrenchment 咁樣啊，我哋留喺嗰度幾日啊咁樣，所以幫嗰啲科技又裁員咁樣嚟stand by 啦，可以為俾佢哋輔導啦，好似佢哋又有咩問題咁樣，又我哋喺嗰度幫佢哋啦，咁樣有幾多？幾個公司都有咁樣，一啲就幾日，一啲幾個月都有，因為要揾到佢哋嗰啲貨機係離開咗公司啊，我哋都佢哋都可以再揾我哋 contact 我哋，呢啲係公司俾免費嘅，係公司請我哋咁樣嚟幫佢哋啲貨機。咁樣你接落呢啲咁嘅工作嘅數量會大冇？而家係咪仲有好多公司都未知道其實呢個裁員嘅心理輔導係好重要嘅？係啦，因為呢啲對公司實在係好重要嘅，係俾一個嗰、那個 image 嗰啲夥計啊，所以佢哋會知道實在公司都會照顧佢哋啦，會 caring 咁樣啦，係啦，你揾到佢哋會裁員咁樣或者大牌啊將來咁樣有機會啊，都公司都可以再請翻。呢啲夥計嚟咁樣係，同埋有好多夥計冇定佢哋都個心好似唔甘願咁樣，有一啲就冇咩明白，做咩等到我又唔會第二個咁樣嚟裁員咧，係咪？所以呢啲含難嗰啲心氣啊，嗰啲佢哋嗰啲激怒啊，咁樣可以嚟。同我哋嗰啲輔導家咁樣嚟同你講出嚟，咁樣就心會涼啲咁樣啦。咁樣都會減少嗰啲嗰啲夥計唔甘願喎，會告嗰啲公司啊，咁樣都會減多咁樣啦。啱嘅，啱嘅，我相信呢個係好普遍嘅問題，公司會面對嘅啦。所以我都相信裁員咧，受影響嘅人咧，其實唔止係嗰啲被裁嘅員工嘅啫，就係講喺一個企業裁員嘅過程中咧，通常好多企業嘅焦點啊，佢哋會將嗰個焦點集中喺嗰啲被裁嘅員工身上。其實我哋要關注嘅咧，就唔止單單係嗰啲被裁嘅員工，咁樣。邊個先至係最需要嗰啲心理上同埋精神上幫助嘅人咧？我哋應該幫邊個先咧？如果係即係身為一個精神輔導師，係咪？我哋應該幫邊個先？因為我相信受影響嘅唔止係嗰啲要出嘅，嗰啲留低嘅，又或者嗰啲高層要做決定嘅，嗰啲全部可能佢哋都會有啲精神上嘅問題出現嘅。所以你認為我哋應該幫邊個先，同埋要點樣幫你哋？講得啱啊 ，Stella， 所以係唔同個個role 係都有唔同個需要咯，係好似有嗰啲嗰啲經理啊，會愛做好艱難個決定啊，邊個愛出邊個愛留低啊，咁樣或者你哋有我有一個。左近一個 client， 佢係請嗰啲大分部嗰啲夥計，而家又係去外俾嚟出去咁樣，所以心好痛都變咗冇辦法，佢都愛咁樣做，咁樣佢都有好大個問題咯，所以我哋都愛幫佢點樣嚟避開嗰啲唔係即係會得到嗰啲憂鬱啊嚇，因為都好心痛，所以你做嗰啲 HR 都係唔容易嘅，你做咧 HR 嗰啲人都係愛我哋心理嗰啲有嗰啲叫做 personality test 啊。有啲係嗰啲係睇你嗰啲係屬於用
用啊情緒多啊，或者用嗰啲啊 logic 多啊咁樣啊，所以你好似做 HR 都可以誒、用 logic 多啲，嗰啲都係個容易啲。你但係太多 emotion 啊，咁樣情緒啊，咁樣都會幾艱難下。所以因為你愛做一啲好啊好好艱難個決定嚟俾人哋啊炒魷魚咁樣啊，因為你哋好似一殺手咁樣啊，殺啊係咯，所以都好啊一個問題咯，可以講得跟住嘅字咧，頭先你有講到咧，即係個叫做坦白啦，因為啊坦白啊坦白，如果坦白嘅話咧，就可能會攞到人哋嘅瞭解同埋，如果不過瞭解係一回事，事實又係一回事啊。其實要做呢個動作咧，就真係好誒唔容易，好唔簡單嘅，即係你要落刀殺人咁樣啊，嗰個心情係好唔簡單嘅。咁樣你會點樣去幫呢啲老細去做輔導咧？如果係佢哋真係有呢個問題，佢哋知道啊，我要坦白，我要講出嚟，我要幫佢哋解釋，我要落刀，我要殺人啦。但係佢哋自己嘅精神方面，因為佢哋除咗呢啲咁嘅問題，佢哋自己都有啲經濟上嘅問題、負擔上嘅問題。所以你會點樣去勸同埋開解呢啲咁嘅老細咧？所以我哋一個方法咧，心理嗰個 therapy 叫做voice dialogue。這個 voice dialogue 咧，就係我哋知道人咧，我哋有好多個唔同個自己啦，係咯 ，many selves。所以有一啲自己咧，就係 interpersonal 咁樣嚟幫人哋好啊 ，you know， 商量啊咁樣。有一啲又愛做生意，愛 logic 啊，係咯，揾錢 business 咁樣，所以有唔同個需要，唔同個自己，所以做老闆都有好多唔同個自己咯，所以你愛明白曬，係咯，但係愛即是愛注意，你有唔同個自己，有唔同個需要。啊，所以你每一個時間 ，you know， 你做一個決定咧，係睇個情形嘅，唔係話依個你今日做依個決定咁樣，聽日又係一樣咁樣唔得，你係睇個情形，係睇，所以你最重要咧係你注意曬你唔同自己個嗰啲唔同個自己。咁樣咧，你就知道邊係喺嗰個時間跟時我做呢個決定係乜嘢係最合啊適合啊，咁樣你就唔係你唔會即時係唔理幾個字義啊，咁樣做一個決定，咁樣就唔對咗，咁樣就又有問題咗咯啊，所以係愛，所以我哋做呢個治療咧就係、是。每一個即是有關提到嗰個自己咧，我哋就同呢個老闆嚟咁樣講出嚟啦，所以佢哋知道有唔同邊個自己啊，係有關提到啊，咁樣呢啲就會幫到佢哋好多嘅咁樣啦。所以啦，對於啲管理層嚟講咧，請自己嘅員工離開咧，其實並唔係一件好光榮嘅事嚟嘅。咁樣佢哋要面對嘅咧係上級嘅要求啦，同埋下級嘅期待，同埋啲人際關係入邊嘅種種問題嘅，呢啲會帶俾佢哋好多嘅困擾同埋難堪啦。我係講嗰啲好似你講做 HR 嗰啲中層階級嘅員工啦，係咪佢哋要做殺手嗰啲嘅？但係咧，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啦，係咪？老細叫到我咁樣做，我就要咁樣做啦，係咪？如果唔係咧，就係要殺我啦。咁樣佢哋要做足嗰啲準備啦，硬住嗰個頭皮都要上陣嘅。特別係作為嗰啲執行者，又或者嗰啲宣佈嘅中層管理人員啦，如果佢哋得到嘅咧，淨係嗰啲。高層嗰啲命令啊，你去殺啦！但係咧又冇俾佢哋嗰啲支持嘅話，佢哋咧就會感受到好強烈嗰個危機啊，同埋會對公司嗰個信任咧大大降低嘅。
其實呢一個公司要裁員的時候，老闆是要很妥善，好像你說的，怎樣去計劃，怎樣去安排，怎樣去執行那個裁員的動作的。但是他們是不可以隨隨便便說我愛裁我就裁，這樣是會有反後果。那麼你認為怎樣才是一個有人情味，人情味呢幾個字，點樣先至可以達到最低最低嗰個殺傷力？即係講係啦，我知道我要坦白，我要我要好 transparent 咁樣幫我員工講。但係你坦白咁樣講係點樣坦白都好，我係被裁咗，我係冇工咗啦，我失去咗個份工，我係好嬲噶啦。你點樣坦白都好，我係好嬲。所以點樣做先至會好有人情味咁樣？將嗰、那個職員送出去。所以我哋呢個做裁員嗰個輔導又係有可以咁樣需要咁樣做咯，係睇點樣嚟幫到嗰啲夥計啊，再揾新個工作啊 ，you know 點樣可以嚟要嚟 prepare 佢哋嗰個 CV 咁樣啊，嚟或者佢哋有需要乜嘢skills 啊，好似 interview skills 咁樣啊，幫佢哋或者佢哋愛睇有咩，一愛點樣嚟換嗰個 career 啊，睇有咩嘢 course 嚟做，所以呢啲好 practical 嗰啲幫忙，我哋都有幫埋，所以佢哋唔會就係抌抌佢哋落海咁樣就俾自己算啦咁樣。所以依啲都係我哋嗰個財員個輔導嗰個責任嚟嘅，嚟一步一步咁樣幫嗰啲。咁樣你會唔會遇到一啲問題？即係講有啲員工係咪？因為佢已經唔甘願咗，就算嗰個公司係咪講我俾你一個輔導啦，我 provide 你一個輔導嘅服務啦，即係俾調整下你嘅心理啦，同埋你嘅思想，同埋幫埋你揾埋工作啦。但係都係好唔甘願講，我要你賠我幾多幾多幾多，又或者我要告上法庭呢啲咁嘅嘢，講都講唔聽。然後你哋會點樣去將你 cool down 落嚟啊 ？calm down 呢啲咁嘅員工，我相信係會對到嘅。係咯，因為呢啲激氣咁樣啊，呢啲係實在係其中一個情緒嚟嘅。呢啲我哋英文叫做 grieving 啊，佢有人。有人過身咁樣啊，你 grieving 都有幾個唔同個情緒，激氣係其中一個anger 咁樣啊，又同埋都有其他嘅，有驚到啊，又傷心啊，呢啲，所以我哋愛含難嗰啲嚟解釋俾嗰啲夥計知道。呢啲係好平常嘅，你有感覺。我想知道咧 ，Dr. Edward， 你做輔導嘅時候咧，你係一個一個咁樣做咧，定係成班人咁樣一齊坐落嚟傾？我哋兩種都有嘅，一個咧啲佢哋做幾個人啦，一個 group 咁樣都有一個 group 嘅好處，因為佢哋可以知道大家。sharing 啊，咁樣所分享啊，明白大家知道佢哋其他人都有咁個情緒啊，咁樣呢啲都係好一個 valuable 好處嚟嘅。one to one 咁樣都有，因為無論佢哋有好大嘅問題大個問題唔同啊，或者佢哋愛夠都。confidential 咁樣嚟分享啊，所以同埋我哋都有 provide family 嘅，有啲公司佢哋有包埋嗌埋老婆嚟啊，咁樣有老公嚟咁樣，因為呢個財源咁樣都係影響到成個家庭嘛，係咪？咁樣都有嘅。好啦，好似一個員工嘅被裁嘅時候咧，好多人咧係會自己俾出理由啦，可以認為我自己嘅能力出咗問題啦。做咩事？好似頭先你講嘅，做咩事係我？做咩事唔係佢？做咩事係我？佢嘅自信心咧就會下降，失業
造成佢哋好痛，係會造成佢哋一個痛苦嘅根源啊，因為佢哋會對未來個方向感失去咗啦，因為佢哋睇唔到啦，我而家冇咗工作啦，死火啦，點樣好咧？喺錢財方面，面對家人方面嘅壓力，亦都會導致到佢哋諗唔開嘅。要幫佢哋解決呢個問題咧，首先咧就要幫佢哋去面對點樣去發泄啦，係咪？對呢啲咁樣被裁嘅員工係咪？佢哋面對嘅首要問題。是不是要找工作呢，還是要消除他們心理上的障礙先？所以我想知道你們心理輔導是不是的方法呢，是先消除他們心理上的障礙，然後才要幫他們找工作，還是幫他們找工作才可以消除到他們那些心理上的障礙，哪一種會重要一點 priority？这个是看情形啦，是好像 有一些人是有几个月啊，那个粮银得了，所以不使那么急即刻来找工作这样。这个呢就是一个机会来的，实在。无定有些人是很想做一个画画，或者做什么，那个 ambition， 那个 dream job 是不同现在是在做的。咁樣呢個一個機會嚟嘅，俾你再揾翻你實在係中意做咩，嗰個 passion 喺邊度咁樣嚟，所以呢個係一個 self exploration 個機會嚟噶咯，可以幫到因為有好多人 ，especially 嗰啲男人啊，係佢嗰個點樣講，佢嗰個意思啊。生活的意思 meaning of life 是變成在工作那裡 defined by 那個 job， 這個實在呢，好像你沒有了這個工作，樣就變成覺得沒有生活，沒有方向失去了方向，所以這個是一個好機會，再 explore 翻，係 實在係嗰個生活嗰個意思係點樣嘅？咁樣嗰啲被裁員係咪個員工，你哋嘅自尊啦，好似你講啦，係咪失去咗方向，尤其是係臨時啦，咁樣自尊同埋自信啦會受到打擊啦，佢哋會好沮喪啦，同埋無助，佢覺得佢哋前途茫茫咁樣啦，有啲人咧甚至會產生嗰啲好嬲公司，同埋對公司有敵意啦，好似頭先你講嘅，有啲咧甚至會諗唔開要自殺嘅。所以公司應該配合點樣去配合呢啲專業嘅心理醫師嚟幫助呢啲咁嘅員工，即係講佢哋已經諗歪咗噶啦，可能自殺又會有自殺嗰啲方向，因為佢嘅負擔係好大嘅，佢失去咗呢份工咧就等於失去咗生命啦。所以公司係要點樣去配合心理醫師嚟救呢啲咁嘅員工？所以個輔導就可以幫佢哋咁可以look into perspective， 即是會睇清睇清楚啲啦，睇夠。唔會睇歪咗啦，好似你講諗歪咗咁樣，係咪？睇翻正去實在，我哋仲有時間嘛，係有幾個月人工咁樣嚟，可以一步嚟咁樣，又同埋有咩機會咁樣嚟唔係話諗住冇咗依份工就咩都冇曬咁樣。咁樣可以諗翻正佢啦。有好多人係咁樣嘅，佢呢度英文叫做 catastrophizing， 即係諗最最壞嗰最壞在嗰邊。所以呢啲係睇我哋長大點樣啦，有啲人我哋長大咁樣或者我哋個父母啊，我哋個家人成日都係有咁嘅諗歪咗咁樣，咩都好大驚咁樣諗到係最慘咁樣咁樣變咗我哋會大咗，要到我哋係有好重個責任我哋都會咁樣諗法咗咯。
我哋有呢個叫做 schema 啦，係咪？For the benefit of 嗰啲冇唔知道咩嘢係 schema therapy 嘅人係咪？Doctor Eric， 你可以解釋下冇氣嘅過程係點樣嘅？氣嘅 schema 呢個 therapy 氣嘅過程係點樣？點樣先至會幫助到呢啲咁會有自殺傾向嘅人？So schema 就係好似我哋嗰啲 program 咁樣啦，係我哋一個程序啦。程序啊，做人，我哋都愛即係夠efficient 啦，做嘢，我哋睇法有幾個 program 咁樣，所以我哋 process 咁樣明白嘢都會快啲咁樣所以我哋會 save time 咯咁樣好似我哋習慣睇點樣好似我哋習慣啊咁樣又好似我哋。或者好似我哋嗰啲嘅，而家我哋有嗰啲小朋友啊，喺 COVID 啊咁樣，我諗都有一個影響啊，就我諗，大把依幾年咁樣啊，佢哋都會得到嗰啲，即係周圍都會危險咁樣個影響啦。你講會唔會係啊？唔係我哋細咁樣周圍走都可以啊！而家佢哋又唔出啦，又愛戴 mask 咁樣，佢哋所有都有咁嘅影響咗，所以呢個咧就叫做 vulnerability to harm， 即係大危險啊！周圍都有危險嗰個 program 啦，周圍都有危險個 schema， 所以好似我哋長大有咁個 program 咧，有咁個 schema 咧，就變咗會驚啲啦，有咩我哋都會睇到係。係危險個危險個 interpretation 啦，危險個翻譯啦，係所以係咁樣講啦，OK， 你通常咧會喺唔同嘅階段嘅心理係咪？佢是否有唔同嘅輔導方式咧？比如講有啲職員咧係等消息嘅時候嗰個心情。你哋有冇俾輔導，或者收到信嗰時刻嗰個心情係咪又唔同嘅？所以公司係咪係有冇可能係咪要要求你哋或者我哋呢啲心理輔導員係咪做唔同階段嘅輔導？即係講，比如講等消息嘅時候，有啲人就會亂咁猜噶啦，我就亂咁諗噶啦，可能係我，可能唔係我，咁樣我就好亂。好亂，咁樣就影響到我工作表現啦。咁樣喺收到信嗰一刻咧，我就成個人彎曬噶啦。就算我仲有兩三個月要留喺公司，係咪？我已經冇心情做工噶啦。所以你會輔導方面係會唔會有唔同嘅方法嚟幫唔同階段嘅精神病狀輔導咧？我哋都有。有 advice 公司點樣嚟安排點樣先至最好嘅安排係咯嗰啲消息啊咁樣，所以坦白呢個係最重要啦，係你有咩決定啊？知道啊，最早咁樣就解釋，唔可以拖嚟拖去，你都知道係愛做呢個錯言咁樣，你就唔可以。同人哋講咁樣，變咗佢哋都會估到，又猜到，好似或者佢哋猜錯曬咁樣啊，有嘢咧英文叫做 fantasy 自己諗出嚟嘅，大多諗到錯曬咁樣啊，或者諗曬咩呢邊咁樣，所以單拍最早個機會嚟解釋咁樣啊最好咯，唔可以拖太耐咁樣有我哋又作咁樣嚟advice 嗰啲公司嗰啲人啦，依你嘅經驗啦，係咪？你幫咁多公司做過輔導啦，最艱難面對嗰啲負面嘅嗰啲影響係點樣嘅？即係講最大嘅問題，公司會面對嘅。如果你係冇及時咁樣俾啲員工做輔導嘅話，幫啲員工將嗰啲精神上嘅問題扶平嘅話，你。在你的經驗上，你通常你會看到怎樣的大問題會出現？所以問題出現就是那些夥計啊，不甘願啊，會告公司啊，或者有一些然後又出大問題來啊，又憂鬱啊，又自殺都有的，還有影響那些
變咗公司有一個唔好個 image 啦，啊，變咗係人哋諗住依個公司冇人心咁樣，啊，咁樣就依個就一個啊問題咯，啊，實在裁員咁樣，大家嗰啲夥計都會明白嘅，好似你好咁樣嚟，誒咯，嚟解釋。不過有一啲人就係、是。啊、都係話無定有啲問題啦，啊，我哋啊英文講可以講得有啲 personality disorder 咁樣係，好似嗰啲上擺我哋講依個 borderline 嗰啲啊，啊有一啲夥計都有咁個問題，咁樣你點樣講你都係啊都有問題接受啦，啊咁樣我哋。公司都可以咁樣接受，有啲係輔導唔到噶啦，係啊。所以我想問你，好似一間公司啦，係咪？佢係想用啲輔導嘅服務咧，佢係要即係市場上係咪？佢哋係要賣成個 package 啦，定係睇情況而定？因為你睇你入到一間公司入邊，你做輔導嘅時候，你其實要面對嘅係唔同嘅問題會出現嘅，唔同嘅員工會有唔同嘅問題。咁樣如果你逐個咁樣去 tackle 嘅話，係咪逐個咁樣去解決嘅話，係唔係要使好多時間同埋精神喺每一個職員身上？咁樣喺嘅價錢方面，你大概係會？唔同咧，定係你哋已經有一個 package price， 即係講一個包裝。所以我哋有一個 program 叫做 EAP 咯 ，Employee Assistance Program。依個係原保啊，係喺美國嗰度出嚟嘅。啊，喺個美國佢哋有嗰啲 workplace 有嗰啲。人哋飲酒啊 ，alcohol problem 咁樣啊，所以變咗又或者消毒啊 ，and all 嗰啲 drug abuse 咁樣，所以依個係有嗰啲workplace 有好多嗰啲問題咯，所以佢哋出咗依個咁個 program， 咁樣而家依個 program EAP 而家咧係咩問題，佢哋都可以嚟拎俾依個 EAP 嗰度。做輔導有大份部咧，都係喺嗰個交通啊，喺嗰、那個Doctor Edward，你嘅線斷咗少少頭先。OK， 我即是我話有好多問題咧，攞起依個 EAP 咁樣咧，都唔係話directly 直啊對工作嘅。有好多係夫妻啊有問題啊咁樣方式啊喺屋企咁樣都可以攞依個 EAP， 因為公司我哋明白你喺屋企嗰啲 personal problem 啊都會影響到你 work performance， 所以有好多咁樣依個 EAP 係好 versatile 咁樣。你話點樣計咧嗰、那個 package？ 依個有幾個 option 啦。我哋有一個 option 咧，就係好似嗰啲 prepaid card 咁樣啊。Okay. 你睇你有幾多個人啊？你有2000個人啊，或者500個人啊？咁樣我哋就 work out 啊。一個人冇定佢會攞6個鐘咁樣，我哋記俾你依個 credit hours 啊，或者500個 credit hour 夠你啊一年咁樣。咁樣你就買個 credit hours 咁樣個 package 咯，啊，好似你唔夠咁樣可以 top up 嘅 ，top up 嗰樣就會夠平啲咁樣計住你個 hours 咁樣咯，睇呢個人頭有幾多啦，多數，同埋睇你愛唔愛包埋嗰啲屋企人咯 ，immediate family、okay. 啊，一啲公司係會夠你明白啲。屋企人都有幫我幫埋咧，就會嗰啲 benefit 夠好啲嗰啲 employee 夠 happy 啲啊，收埋personal problem 咁樣，你就會包埋咁樣咧，個 package 就大啲咁樣咯。同埋有我哋嘅 EAP 都有 24/7 嘅，所以你幾時有問題啊，都可以 call 一個 hotline。有包埋咁樣，所以有包埋 hotline， 即係佢嘅職員係可以 call 入嚟嘅。
啊，確入嚟咁樣，我哋有一個 standby， 我哋一個 psychology standby 咁樣。有冇講幾耐嘅時間入邊咧？即係講 duration， 有冇一個 plan？ 好似有冇講啊？你喺六個月入邊你可以 call 入嚟，六個月之後啊，你 call 入嚟就要另外計咁樣。啊，我哋個 packaging 大份部都係一年咁樣嘅一個 one year package 咁樣啊。好似你冇用曬個 credit hours， 我哋都可以 extend。啊，或者 renew 啊，咁樣都可以咁樣嘅，啊，有好多。所以我相信你呢個 package 咧，唔止係俾嗰啲大公司好多職員嗰啲啦，嗰啲細公司俾幾個職員咁樣，你哋可能都會需要到嘅。係啦。咁樣你嘅 package 就可以調，你因為你跟人頭噶嘛，係咪？係啦，係啦。OK， 咁樣你。啊、你會怎樣你開計？好像剛才我們有講過啦，高層啦，那些被裁的啦，還有那些有自殺傾那個自殺傾向的，所以現在我想問一下，你會怎樣去開計那些在經濟負擔上出現問題的被裁那些員工？比如說那些被裁的員工，是不是他是有一家大小要用的，還有他家裡面可能有老人家啦，又或者有病者，這樣都需要他來擔當。除此之外咧，佢都仲孭緊成身債，要還債啦，可能啲 loans 啦，可能借錢啦。佢哋要點樣先至可以行出呢啲咁嘅精神困境咧？因為我都冇錢啦，我都好辛苦啦，而家又冇埋份工啦，點樣好？我緊癲噶，俾我緊癲噶，所以點樣好？你哋會點？所以做呢、這個做呢個財員個輔導咧，都係我哋愛。我哋嗰啲 counselor 咧都係識埋做嗰啲 problem solving 啊，知道點樣嚟 financial planning 啊，嚇點樣嚟係啊點樣嚟，好似你賺好多債咁樣，點樣嚟 prioritize 啊？點樣嚟 ？You know 嚟 plan 你最重要啊 priority 喺邊度啊咁樣，呢啲都係 practical 咁樣，都係愛識埋做咯，係。OK， 咁樣呢啲咁嘅問題 financial planning all this 咧，你哋有冇一個 team 或者一個隊嘅啊？咁樣我哋都有consultant 係喺Zoom咁樣，我哋可以識 advice 啊，我哋都有個 legal team 啊。咁樣攞起咁嗰啲 consultancy 咁樣都有嘅。通常呢啲咁嘅員工係咪佢嘅即係話講喺經濟上出現問題嘅員工，佢哋會得到嗰啲精神嘅嗰個困擾係點樣嘅精神困擾？比如講你頭先講有啲係 personality disorder， 有啲係有 depression 憂鬱症，咁樣呢啲咁嘅問題通常會造成點樣嘅？精神困擾，精神即係 disorder， mental disorder， what kind of mental disorder？ 所以我哋我哋嗰啲psychologists 都會識點樣做呢啲個 assessment 咯。係好似即係又收到有咁個 symptom 啊，我哋都會做一個。一個 assessment 嚟正式嚟 diagnose 啊，一啲 disorder 啦，係，好似真係有嚴重啲嗰啲的 disorder， 好似嗰啲的 borderline personality disorder 咁樣咧，就我哋都可以做依個 diagnosis 啦，OK， 所以呢啲係嗰啲被裁嘅啦，我哋都知道佢哋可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咁樣嗰啲留任嘅員工嚟講咧，比起離開嗰啲員工咧，雖然係幸運好多啦，佢哋有得留翻落嚟嘛，但係咧仍然會產生不安嘅心理嘅。佢哋會覺得自己嘅生活保障受到威脅啦，因此就留嗰啲留任嘅員工嘅心理要安撫佢哋嘅心理咧，都係非常要重好重要嘅。一個企業嘅發展，係需要員工噶嘛，係咪？係付出心血同埋努力啦。當企業發生困難需要裁員嘅時候咧，企業需要同員工咧係有一個好嘅溝通嘅。所以點樣先至係一個好嘅溝通嘅方法咧？即係講對嗰啲留翻落嚟嘅員工，因為。雖然我唔係被裁，但係
我的心情可能已经受影响了，我都是逼着我是另一个，另外即是下一个，所以 我都会惊惊地的，令我可能会影响到我的工作表现。所以怎样才是一个好的沟通办法？所以这些 是帮一些再有流流在这里一啲科技，佢哋點樣嚟唔愛諗諗咁遠咁樣啦，係啊一步一步咁樣諗咁樣所以佢哋就會愛幫佢哋咁樣啦啊，有一啲咧就你講得啱，有啲係驚咗咁樣啊，嚇到咗咁樣，唔知幾時到我哋咁樣，佢哋愛即是即係我哋我哋中文都有咁講嘛，過到嗰個橋正直點樣嚟直直翻嚟，前到橋頭自然直啊，係啦係啦，前到擔心啊，如果你直唔到，曲咗點樣？咁樣呢啲係。怎樣是即係點樣係做到夠咯？啊，我哋英文叫做 good enough， 係咯。O K， 啊，點樣係啊？你可以解釋一下我呢個字其實係好有意思嘅 good enough， 咩嘢叫做 good enough？ 即是做我哋愛準備，唔愛準備太多啊，準備到太多咁樣，你咩都冇做，變咗 out of balance 咯。即係愛 balance， 係 balance 係點講？即係有平衡啦，啊有平衡啊，即係愛 prepare 準備一啲啊咁樣就不嬲都愛做普通啊，普通你個生活嗰啲嘢都愛繼續做咁樣啊，繼續。你 every part of 你嗰、那個你個生活都係做啦，愛你個細蚊仔啊，你夫妻啊咁樣啊，同埋你自己個 personal time 啊，都係咁樣啊，同埋你都係愛諗住你將來啊，你係咪全世都係做翻呢個 book， 或者你將來有？我都係愛有其他個 ambition 啊，愛做呢啲都係一個好嘅機會嚟嘅，你都可以諗下，係你 future 點樣啊？所以係咁樣嚟決定啦嚇。我相信咧，好似呢啲留低嘅員工係咪？因為佢哋會驚嘛，佢哋會諗到好似你講，佢哋會諗太多咗，所以。因為未發生的事，佢哋已經諗變咗，可能會發生喺佢嘅身上。所以呢啲咁嘅員工係咪？你喺你嘅意見入邊咧，你會認為佢哋中嗰啲 anxiety 啊嘅機會會高唔高？係呢啲都係講翻我哋嗰個 schema 咯，係咪？睇你細嗰陣時那個環境怎樣來長大，是不是有每一個人都會中 anxiety 啊，是的、所以好像你長大這樣有很多你那些父母啊很經常都很愁這樣很害怕這樣，你就變成容易一些中到那些 anxiety 啦，這個 modeling 啦，變成你有那些跟著這樣來學到咩都驚咁樣啊！我一個朋友都係咁樣啦，我哋好似去打波咁樣啊，好似嗰日我哋去打波嘅，嗰個 tennis court 係喺入邊咁樣，佢嗰啲咩 back 都係擰埋入邊，去驚人哋嚟大搶啊咁樣。我個朋友都傻傻咁樣跟住攞嚟，我話你驚乜嘢啊？啲係所以有啲人係咁樣。有啲人係咁樣嘅，係啊，咩都驚咁樣就變咗好似嗰、那個。唔知你識嗰個叫做 Julius Caesar 冇 Shakespeare 啊？我知道。Shakespeare 講咁樣啊，個有一日嗰個 Julius Caesar 去個 meeting 嘛，係咪？去個開會，佢嗰個好朋友啊 Brutus 請佢，咁樣咧去半路去到一個嗰、那個嗰啲 soothsayer 即係好似嗰啲波磨咁樣啊，係對佢講啊，小心啲，小心啲啊，小心，然後 beware of the hour march 咁樣咯。
咁樣佢老婆同佢講啊，唔好去啦，聽到依啲人都咁樣講，咁樣 Sister 講啊，英文咧又咁樣講，佢講The coward dies many times, a hundred of times every day, but the brave dies only once。即是你即是驚死嗰啲人咧，日日都死，死好多埋添。你大膽嗰啲係死一次嘅，但可惜咧，誒死一次就夠咗啦，冇咗啦。不過係講得啱嘅，好似你太驚咁樣，你真係好慘嘅。誒你變咗冇唔可以 enjoy 咩都驚到咁樣係。啊，同埋你驚咁樣咧，我哋有嗰啲荷爾蒙啊，佢哋叫做壓力荷爾蒙嗰啲 cortisol， 你就會要好高好高咁樣，你其他嗰啲好嗰啲荷爾蒙就減低曬咯，整到有啲人瞓覺都瞓唔到，因為瞓覺係我哋有嗰啲瞓覺荷爾蒙，被嗰啲壓力荷爾蒙咁樣吸啊冚曬咗啊，所以有咁個問題咯。嗯，所以都我哋都愛。愛保護一下啦，唔愛驚咁多。頭先你嗰個比喻咧，其實咧係好有意思嘅，所以我好希望嗰啲喺網上睇到我哋呢個研討會嘅，如果係真係有 anxiety attack 或者乜嘢嘅咧，因為你諗太多嘢咗，而有精神上嘅問題嘅困擾嘅咧，你可以諗翻 Dr. Edward 講嘅呢一句啦，即係船到橋頭自然直啦，就冇諗咁多嘢，因為啲事情咧係。日日會變嘅，就好似頭先你講啦 ，Julius Caesar 地嘅老婆講，希特對老婆講係咪？講即係講嗰啲驚事嘅人、驚死嘅人咧，日日都會咁樣。如果你係勇敢嘅咧，你就死一次啫。你又日日都係咁樣驚落去啦，所以冇意思。人係好有意思。頭先你嘅比喻，咁樣咧，我就想問下啦。如果喺財源方面係咪係冇好妥當咁樣去處理嘅話啦，喺公司嘅成個運作上會有點樣嘅影響？比如講佢嘅出產啊，或者佢嘅員工嘅士氣啊，或者佢嘅種啦，即係佢嘅名譽啦，呢啲咁嘅嘢會有受點樣嘅影響？好似即係佢有或者佢有嗰啲激怒啊，然後有嗰啲嘢收住啊，嗰啲情緒收住啊，嗰啲resentment 啦、啊、嚇、啊，我哋英文講咧，佢就是唔甘願咁樣，怨氣啊，咁樣咧就變咗，因為有我知道有一啲嗰啲夥計啊，佢會。即是佢會嚇嗰啲經理啊，都有啊，係有嗰啲 threaten 啊，寫嗰啲信啊嚟you know 嚟話，又有啲會做埋嗰啲 violence 啊，會嚟 attack 佢哋嗰個嗰啲經理啊，都有嘅。所以我哋有個公司，我哋有啲人去 send 嗰啲 email 啊，嗰啲信嚟話 threaten。佢哋嗰個嗰啲 boss 咁樣都會係實在，佢哋會唔會 carry out 都我哋唔知啦。不過有咁個咁個問題咯嚇，所以會整到，同埋會整到嗰啲我哋英文嗰啲叫 morale 啊，即是你變咗嗰、那個啊嗰、那個士氣變咗大家嗰個 team 嗰個 organisation。嗰、那個傳武器嗰個士氣都變咗 not healthy 咯嚇，冇咗佢哋好低，變咗 not good morale。所以呢個morale 呢個士氣係好重要嘅，對公司雖然我哋經濟唔好啊，咁樣我哋都可以一路嚟繼續去有好個士氣，所以做翻工都會夠有意思啲嘛，係咪？咁樣所以。是一個很妥當的那些財源方式呢，其實是很重要的，因為如果沒有呢，分分鐘可能、啊、就是說都會有危險的事情發生啦，它是可以發生在想像不到 的時間，想像不到 的事情會發生，可能行出去，因為人家有怨氣嘛，我又聽過公司的職員被人家一槍砰死了，因為佢嘅員工有怨氣，
嬲咗個公司啦，所以係啦，所以喺我哋結束之前咧，Dr. Edward， 你係有乜嘢要好簡單咁樣同大家講嘅，關於呢個裁員輔導呢一方面嘅 topic。嗯，所以呢個係睇你係做經理啊，係公司係做請人啊，或者你係打工啊咁樣。都有個機會嚟做呢個裁員嗰個輔導啊，好似你公司冇咁樣嚟安排，你自己啊都可以嘅，好似你有呢個裁員個問題，係咪？所以因為我哋啊冇咗工咁樣喺裁員咁樣，呢個實在係一個係好大個壓力嚟嘅。因為對壓力講咧，搬屋啊、離婚啊、裁員咁樣，依個係最高個壓力嚟嘅，係因為我哋成個生活轉曬咗嘛，所以我哋愛明白有咁個問題咧，就會嗰啲情緒有好多嚟唔變啊，好多唔同個情緒咯。啊，我哋英文叫做 grieving 啊，啊，點樣幫你？哀痛咁啦，即係好傷心。傷心啦，同埋唔係單止傷心，你有好似佢哋講有激氣啊，有依個驚到啊 ，resentful 就有好多唔同個情緒咯。啊，所以我哋愛知道點樣，最重要咧係愛注意。有唔同呢啲情緒，同埋愛 process 啦，啊點樣嚟 process？ 所以愛 process 咁樣都有愛明白咯，愛明白啲含埋呢啲情緒，所以我哋就會有健康個方法嚟發曬出嚟啦，process 曬去。都好似 Dr. Edward， 我知道啦，喺而家呢啲疫情期間，係咪其實需要幫助嘅人係好多好多好多嘅，唔止係公司，even 嗰啲即係話 individual， 佢哋有問題，佢哋知道佢哋係要去睇醫生嘅，要睇去得到嗰啲輔助，但係咧佢哋都係好驚價錢方面，因為經濟都已經唔好啦，我有問題。我如果我個嗰錢係咪攞嚟睇咗精神科醫生或者輔導員嘅話，咁樣我就冇錢去做第啲嘢，所以好多人對輔導呢個字係咪或者精神科醫生呢個字，佢哋會有一個一個隔開，即係一個心理講好貴，我睇唔起。所以你喺呢一方面，你會點樣勸佢哋，或者會點樣解釋？所以呢個係可以講一個 investment 嚟㗎啦，係啊，因為呢個你揾呢個 support 咁樣就會幫到你將來，係，所以你會健康，你嗰個腦啊，你嗰個精神啊，都可以and all 都係好翻。如果你冇咗呢個精神咧，你咩都做唔到，係咪？因為我哋嗰啲身體嗰啲病痛啊 ，you know physical illness， 大份部咧都係有關到我哋嗰個壓力，我哋嗰個 psychology 嘅心理啊，好似我哋精神唔好咁樣心理病啊，跟我哋嗰啲其他嗰啲 physical 個病痛啊 ，cancer 啊咁樣都會高啲啊，所以我哋可以照影響到大，係咯 ，more than 70%， 我諗都係有咁樣，所以我哋愛一定好照顧我哋嗰個精神啦，嗰個 psychology， 嗰個 mental health 係好重要嘅。即係就好似一個好普遍嘅一句話啦，講就算你幾有錢都好，如果冇命強。都係冇用嘅，所以健康都係最重要。咁樣我哋嘅身心健康咧係更加重要，因為你如果呢度唔康，你就成身唔健康。你成身唔健康，你幾有錢都係冇用嘅。所以好似你講得啱啦，做一個投資咁樣，係咯，俾我哋自己身心健康。咁樣係啦，係啦。
呀，我哋嚟到度咧都差唔多要結束噶啦，所以我想講咧，即係話裁員咧係能夠降低人工同埋成本啦，有利於公司生存同埋發展嘅，但係咧佢可能會攪亂企業人心，降低企業嘅信譽嘅。所以講，如果要發揮一個有效嘅裁員行動，就一定要考慮到裁員嘅策略啦，同埋藝術嘅。佢唔係講隨隨便便要裁就裁，你一定要有一個好嘅計劃，同埋最好咧係有心理輔導專業人士嘅輔助。當每一個員工嘅心理得到平衡之後咧，咁樣一切就會比較順利啲嘅。好啦，所以我哋講拜拜噶啦，呢個時間到咗，所以我祝大家有個快樂嘅明天，同埋身心健康。拜拜，多謝你，拜拜。OK， 拜拜，唔該曬，OK，thank you。